但係坐到睇表演喎。生活到咧，人多冇問題。如果香港地嘅話，揾兩條友亦都話俾你聽，咁多人2、4、6、8個人嚟做呢單嘢啦。哦，我表咗8個而家。香港地都咁樣，我諗用翻開咗下呢兩個運，我11個變咗，你呢個位嘅喎，等曬一個人出嚟翻工啦。嗱，望翻轉頭呢嚿嘢嚇，如果唔記得咗咧，11點鐘喺上高度帶咗埋嚟嘅。大家11點3要嚟到呢個位嘅，因為日本人會講翻個時間。哦，啊，收到。雪唔係冰，係雪。好嘛？鮮㗎。但係上嚟呢度啊！都未係大鄉里，即係睇佢掛住整嘅係你。而家唔中先㗎啦，佢而家唔中。哇！如果我着嗰對鞋一定變硬啊！係啊，所以我一定要買啲防緊自逼。佢不過銀山嗰邊咧有啲大褸要車都要着嘅。唔使嘅，免費嘅。係啊。直頭去到腳踭咁樣揾嗰啲好厚嗰啲大褸咧。我哋夜晚出嚟影夜景嘅時候就咩？我着嗰啲係啊，好暖嘅。嗰對真係貴，我覺得一定要買晒，應該有嗰日係我哋頭先咧推完食完去荃灣同佢間食嘅就分咗走㗎啦，跟住翻返上去行咗一段，跟住我翻到屋企啷啷要死啦，嗰日通常10萬而家。得㗎，你一濕咗咧，你就大鑊。跟住咧就話諗住星期日。